係大家，我久違地拍 vlog，點解呢？因為呢個係我 last week of school，我要畢業啦！等咗呢個畢業等咗4年啦，我由入大學嗰刻就期盼住畢業嘅一刻。Anyways，今日係 Monday，所以今日係第一日嘅 vlog。今日係全日都冇出過街，因為依然係放緊假。今日係復活節，俾大家睇下出面有幾好陽光。今日有成18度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？今日我其實冇乜嘢做，我個目標係做完晒呢個禮拜嘅最後嗰啲功課啊、reflection 啊嗰啲啦。因為我仲病緊咯，聽唔聽到我把聲啊？我已經病咗1個禮拜多啲啦。今日個目標就係做完啲 final project 啦，同埋剪片。因為呢，後個禮拜完咗之後呢，就會開始 final。Anyways， 做咗功課先。其實我有3個 final project 咯，但係到剩最後一個。因為呢個係要錄音 ，at the same time 我哋有我嘅留學 buddy 放咗喺個 Discord 度陪我哋 say 個 hi。anyways 啦，你講到嘢，得咗 say hi say hi。好。嚟多次。hi 唔知有20次。真係㗎。大家，我而家準備錄啦。啱啱計咗時，我成功喺2分鐘內講到。只要2分鐘內講到就得㗎。成功。見唔見到粒星星啊？見到。我影到。早晨啦，今日係星期2啊。琴日收到個 announcement 就話頭2堂都唔使上，咁所以咧今日 suppose 咧係12點半到5點嘅啫，平時係9點半到5點嘅。但係咧12點半到2點嗰堂咧我走咗，因為我好眼瞓。而家係1點15分，我要快速 get ready， 然後落去食個 lunch， 然後去上堂。因為2至5呢堂係1個禮拜1堂，1個禮拜1堂係一定要上，因為佢有 grading assignment 咯。今堂主要係想同大家報定案咯，到時好大機會上堂唔夠膽舉起機，我會 try my best。太 cam 啦，因為仲要唔係嗰啲多人堂咯，因為係啲少人班啊。目標係呢首歌播完之前我要化完妝。上個禮拜咧病到七彩啊！如無必要都冇出門口咯，同埋出親門口都戴口罩。我已經成個禮拜冇化妝，有啲陌生，有啲唔記得咗自己啲 step 嘅感覺。我有個人小技巧，就係咧，你每次咧畫眼底或者畫臥蠶之前咧，你攞啲色咧可能太重咧，你可以喺個眼尾度揩一揩先，咁你就會協調咯成隻眼。smart 多。嗨大家，我已經準備好出門口啦，我執埋袋，戴埋頂帽先。戴唔戴帽？戴埋咯。同我話上堂之前去開超市買嘢食，係咪幾襯啊？今日真係襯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副鏡。勁趕咯，仲有14分鐘就上堂，但我都嗌咗壽司。香港我遲晏到，但係食嘢重要啲。唔同大家講嘢啦，因為我要睇 YouTube。終於可以幫到我嗱嗱咁食嘅，知唔知？上堂啦，終於！我想講呢堂我都係勁唔中意呢堂咯，因為咧呢堂我之所以會上係純粹因為我 drop 唔切。我而家去緊買壽司之後趕車返去，天勁好咯，壽司勁遠，行到喘氣，見唔見到我個天？黐線。This last week of university. I have like 2 years left. Oh, that much? Yeah. I thought 1 year. Co-op. Oh, co-op. Co-op. So maybe 3 years. Oh, I got a reels, like it's me and you. Mm-hmm. And I edited. Which one? For what? We taking the hanger back. 안녕하세요. 我終於又捱過咗一個冬天，喺呢個
仲係日頭嘅日子就已經翻到屋企，見唔見到？遲大到，我而家冇頭髮都未紮。OOTD by the way。跑啊！嚟啊！감사합니다。Have a good one。原來今日唔使上堂，最後決定等巴士翻屋企，因為我諗咗勁耐，我到底係等巴士啊定係踩車？諗到搭巴士快啲，所以搭巴士。我喺呢個地方度求其揾咗個位坐啦，求其到咩程度咧？呢張台係 out of nowhere 噶咯。你先出台啦！呢個位有個好處就係佢望住巴士站，個巴士站就喺嗰度。就係嗰度，我影俾大家睇，就係嗰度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到唔緊要，背光到爆炸。但係總之我攞嚟睇住，唔會 miss 嘅。食晚餐之前，我咪已經食咗一啲嘢嘅，而家飽到傻，俾啲碳水化合物暈到我咯。我而家飽到咧，我係冇辦法做嘢。我諗住 set 個 timer 做1個鐘之後去 take 個 break 先。啲人話有用嘅方法咯，即係你 set 個時間去做咧，都會令到你容易啲肯做。真係好飽啊！啱啱食咗蒜頭。辣到啱啱最後喊咗啦，都算啦。然後咧，我飲椰子水啦，唔同咗味啊，個味完全唔同咗咯。我仲以為過咗期，但係冇，所以純粹就係因為蒜頭令到佢唔同咗味。And then 我而家望落成個樣唔同咗顏色，因為我開咗 Walmart 個 page。咦？呢個味好似屋企都有見過呢個牌子 Coco Max。今個禮拜試呢支，喺度試勻晒佢每一個牌子，為求揾到一個好飲嘅牌子。因為我之前有飲過一個好飲嘅牌子，但係嗰個牌子係 Walmart 冇，所以我而家揾緊一個好飲嘅牌子係 Walmart 有，因為我應該嚟緊都係用 Walmart 買嘅。藍天白雲，我啲嘢食。我唔知我有冇同你哋講咯。唔好意思，我太醜樣啦。我咧今朝早 meeting 咗啦，一陣咗同個 professor 問佢 final 啲嘢，之後咧佢同我講 see you in final。我答咗佢 see you later， 因為我本身諗住上堂啦，因為咧就係12點半其實可以接受。但係 at this moment 已經係12點16分啦，我行得落去又要遲到，有啲唔想去啦。然後我仲要換衫，然後我唔夠瞓，所以我好凍啊！噴個鼻噴先咯。So sorry 啊 ，Professor， 我冇去到上堂。其實咧呢個都唔係我平時，呢個係我平時嘅 routine， 我平時都會走堂。好。
次再講呢啲嘢應該係畢業嗰條片，但係應該有排嚕，希望拍畢業條片之前我已經剪完呢條片鋪咗啦。